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Pure Living。嗱，大家知道我哋喺劍橋就開 estate agent 啦，亦都有喺網上咁樣幫一啲客人啊、投資者啊揾一啲合適嘅投資盤啊。咁通常咧，我哋好多時都會係做呢個住宅啊 residential 物業啦。但係近期咧就有一間係喺劍橋市裏面咧一間商鋪連住宅喎，咁我都收過好多inquiries 啦，即係話有客人啊、投資者想揾呢類型嘅投資嘅機會啊，所以今集咧我就不急及待咁樣就收到業主想放售呢個盤咧，喺佢未公開出售之前咧就拍咗條片俾大家睇下，我哋喺劍橋市呢個盤咧咁樣係點樣㗎啦。嗱，大家知道劍橋最出名就一定係劍橋大學啦，但係除咗大學之餘咧，其實佢都有好多初創嘅公司啊，或者大嘅國際企業咁樣喺劍橋咁樣開發 office 啊咁樣嘅，所以咧除咗你話一啲學生之餘咧，佢亦都吸引好多唔同嘅外來嘅人咁樣過嚟打工啦。亦都有好多遊客因為劍橋大學咁樣咁出名嘅，所以其實你話無論你係買鋪買屋都好啦，都一定有佢吸引之處啦，同埋咧唔需要太過擔心揾唔到租客啊！我哋自己係做開招租呢個角色咧，都好清楚明白究竟邊類型嘅物業啦係有難度或者係完全係好輕易就可以揾到租客啦。咁相信咧，以下介紹呢個商店加住宅咧，咁都唔會太過唔會太過遇到呢個困難㗎啦。因為都知道劍橋市其實鋪頭咧都已經好有限啦。咁再加上佢呢間咧個位置，咁其實都相當適合做唔同各種嘅行業嘅。嗱，大家可以見到咧，呢間鋪咧就係一條大街 Mill Road， 咁都係同我哋鋪頭係同一條街嘅。咁入到嚟，見到呢個鋪頭咧已經係吉咗噶啦，因為之前個租客咁樣就搬走咗啦，咁所以因為業主要放售，咁可以見到咧，前租客咧就間咗一啲房啦，同埋有一啲洗手盆喺度，因為佢之前係做一啲美容啊，例如好似脫毛啊、曬太陽燈啊咁樣等等，咁所以佢方便做嘢咧，咁佢就加咗一啲洗手盆啊，同埋間晒一啲房啦。佢總共後邊有3間細嘅房係可以去做呢啲 treatment 啊、按摩咁樣嘅。咁如果新業主或者新租客唔想要嘅話，咁其實都可以咧係拆除呢啲牆身嘅。咁後邊都有一個小嘅 pantry 啦，另外有一個洗手間咁嘅。其實呢個鋪咧就唔受好多限制嘅。咁呢條街都有各行各業啊，無論係食肆啊、寫字樓啊、美容啊等等，同埋佢後邊咧都會有一個花園啦。咁我話樓上咧就係一個住宅嚟嘅，咁樓上樓下咧其實佢哋分別咧都有佢自己嘅獨立嘅出入口啦。咁所以係可以分開咁樣租嘅。咁我哋上去樓上嗰度望一望啦。可以見到業主咧係啱啱裝修好啦，重新咁樣去執過晒，無論係一啲電器啊、櫥櫃啊、地氈啊等等，同埋牆身全部都係啱啱新整好噶啦。咁
咁所以新買家咧都唔需要整太多嘢㗎啦。咁有一個大嘅水缸啦，咁呢個係一個一房單位嘅，咁呢個水缸一定係足夠提供熱水㗎啦。咁呢一間就係睡房啦，四四正正係望返後花園個方向嘅。咁如果有機會咧，其實日後咧都可以係做埋一個2層嘅 extension。咁洗手間啦，都係好新淨。咁都冇嘢需要去裝修㗎啦。咁再上咗2級就係呢個廳呢邊啦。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其實因為呢一區咧都好近呢個 Anglia Ruskin University， 咁都可以將呢度咧變成一間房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對面有啲餐廳啊、cafe 啊、便利店啊，咁同埋咧佢亦都係有巴士直接去到火車站就唔使啦，火車站行過去都好近嘅。咁你話去到另外一邊嘅 City Centre， 咁亦都可以最遠去到 Milton。嗱，大家睇完片嗰一點咧，呢間係一間 freehold 嘅物業啦。咁其實都喺劍橋都比較難去見到有一啲 freehold commercial property 係出售嘅，同埋真係咁近呢個市中心添。咁所以咧，即係有時呢啲真係可遇不可求。咁我哋自己即係作為 estate agent 咧，都唔係話有好多機會咁樣可以即係揾到一啲即係我哋叫做 turnkey 啦、現成嘅 freehold commercial 嘅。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啊，想了解更多關於呢一個物業咧，咁歡迎咁樣喺下邊嘅 WhatsApp link 咁樣查詢啦。咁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或者想知道更加多關於英國物業投資咧，歡迎你哋咁樣去聯絡我哋啦。今集係咁多先，下集再見，拜拜。